人出現喺嗰度，目的就唔係幫我啦，解釋咩啫？吓，你想解釋咩嘢？你究竟啊？你咩意思啊？你啊？哎呀，話就唔可以咁講嘅嗱，但係咧呢件事，我哋兩邊都冇邊個都冇佔到咩着數啊，係嘛？我就係想講，如果真係合作呢個姓劉嘅醫生，我哋早都捉到啦。嗱，明明你同我兩個人聯手咧，呢個咁嘅醫生仔根本就走唔甩，連神秘人啊都會直接拉落馬，呢個唔係對我哋都好咩？啊？嗱，我同你講下阿成啊，我就問你一件事。尋晚如果我哋真係合作嘅，你嘅人應該會喺外圍包住我，包圍配合我。你哋嘅人應該喺外圍配合我，捉住劉醫生。但係你嘅人呢，擅自喐手，搞到劉醫生走咗，我哋捉唔到。你怕嘅唔係捉唔到劉醫生，你怕嘅係俾我捉到先捉到劉醫生，係唔係？你講實話，你家下你話係唔係？點解要擅自行動咧？點解唔理你配合咧？都將我諗得咁衰，得唔得啫？嗱，呢一次確實咧係我嘅排失誤，我同你喺度道翻聲歉，講翻聲對唔住先，咁仲唔得咩？嗱，我再問你，你揾劉醫生係為咗幫我，定係為咗攞嗰段錄音去扳倒呢個神秘人？你自己取而代之，做大哥大。兩件事其實我都想做，咁即係點啊？如果只能做一件事，你揀邊個？你家下門話俾佢知要佢迷途知返。你如果硬係要我揀，咁梗係肯定幫你啦，係嘛？幫我點解？幫我有好處係嘛？我都係我親手足嚟噶，係嘛？我哋點都有血緣噶嘛？有咩血緣？邊個同你有血緣啊？收皮啦！你嗰啲雜交嚟嘅你到底揀邊個？你自己心裏清楚啦吓。我哋兩個咧冇合作嘅必要，因為我哋根本就唔係一條心嘅。你收皮啦你。你睇下你睇下你明唔明？你先唔好急住拒絕先，你睇下你家下呢個處境啦，出邊啊嗰啲責怪聲，啲人鬧得幾難聽啊，係嘛？嗰啲人就喺度繼續夾住你，你家下需要係有人幫你壓住啲輿論，我可以幫你做呢件事，但係咧你要俾我誠意，藏雪心同西藏綠蘿花俾我部分，我幫你將嗰啲咁嘅聲音壓落去，呢筆交易對你嚟講只有好處噶。嗱，我同你講下，唔可能嘅，我唔會俾你嘅。有冇其他事啊？冇係咁先啦。你睇下你，你睇下你，你嗱，你呢啲嘢你留住做乜嘢先得噶？你自己用啊？你直播間嗰啲人用咩？嗱，明明我唔係話嗰啲人唔好，但係呢種高原上真正嘅靚嘢啊，藏雪心都算係嘛，西藏綠蘿花亦算，送俾嗰啲真正明價值、明佢懂佢價值嘅人，身份有地位嗰啲人。俾嗰啲人先叫物盡其用啊！你直播間嗰啲普通人，俾佢哋都未必真係明白呢啲嘢嘅價值啊！你攞去換嗰啲大人物嘅人脈資源，先可以將呢啲嘢真係用喺刀刃上。你點解仲唔明嘅咧？我就係大人物，我係靠自己嘅我唔需要喺度攀附嗰啲所謂嘅權貴。我做事光明磊落，行得正企得正，大大方方，唔似你咁偷偷摸摸、鬼鬼祟祟、陰陰濕濕。係咪咁講啊？家人認同我打個對字，我唔會做壞事，所以做壞事攞翻嚟嘅銀紙咧係黑嘅有報應嘅。我懶得聽你講廢話，家人們冚咗佢，昂下嘅都，佢就讓我傻講幾句，來來去去成日要藏雪生同埋嗰啲咩綠蘿花係嘛邊個唔知道嗰啲權貴肚腩大？邊個唔知道嗰啲權貴冇精神氣，唔夠元氣係嘛？我哋直播間好多都係咁嘅情況係嘛？有冇咁嘅情況？有嘅，打個一字。年紀大係咁噶啦，鬼叫佢哋後生揮霍自己咩？唔識保養咩？所以好似我咁嗱，而家開始飲養生茶啦。點解咧？保養啊嘛，係咪係咪保養大於一切？你等到有事先嚟乜嘢嘅話，你就麻煩嘅咯嘛，嚟唔切嘅咯。係咪直播間係咪都有咁講？有嘅，打個一字。啱先我講嘅。嗰兩種情況，咩話？遠山我爸嗰邊有信號，睇下佢同邊個講嘢，切過嚟一齊聽。
哎呀，卓馬，你最近呢係咪一直同阿成佢聯繫緊啊？吓，我見你哋成日傾電話喎。你無緣無故看我手機幹嘛？你有沒有邊界感？你狂怒和誰聯繫？跟誰聯繫跟你有什麼關係？哦，而家發我老皮咁話啦喎，你家陣啊個肚係有我個仔嘅噃，你成日打電話俾阿成咩意思啊？唔啱數啊！你知唔知咩叫廉恥啊？避嫌啊？知唔知啊？避嫌。哼，我聯繫誰不用你管，你先想想你自己能給我什麼？你幫了我這麼久啊，東西呢？哼，藏雪生拿到了嗎？西藏綠蘿花你拿到了嗎？你什麼都沒給我拿過來，我憑什麼不去找別人？我這是給自己找後路，自己沒本事就別怪我先找別人。哇，咁講嘢都得㗎喎，你咩意思啊？雖然未攞到啲嘢啫，但係我都在諗緊橋啊嘛，冇功勞都有苦勞啊！嗱，我個衰仔係咩嘢人？你清清楚楚噶，好難搞噶，佢好醒噶嘛，仲有牛頸喎，牛精到不得了，有硬頸。我講嘢唔聽，佢阿媽講嘢都唔聽啊嘛，咁我都冇符噶。哼，你沒那個能力就說嘛，哈，沒拿到東西，那你就繼續在這裡想，別在這裡跟我說這些沒用的。你到底是幫我還是不幫？你要不幫，你就給我說清楚，我自己另外想辦法。講嘢做乜嘢？幫你解下悶。係啊，我老豆除咗呢啲叻咗咩咧？我冇話唔幫啊，係嘛？幫咩啊？急做咩啫？幫咩啫？真係，算啦，唔好嗌交啦，兩個嗌交冇意思嘅。你想我幫你咩？想你配合咩先？你講咯，我咩招式都識噶。哼，誰跟你吵？你這個老家伙，你要去幹什麼？啊？你還用我說嗎？當然是要東西啊！他不給我們就不要了嗎？你眼裡還有沒有我跟肚子裡的寶寶嗎？哎呀，得，夾住個肚出嚟，喐下突下個肚，轉落嚟啊！知啊！唉，我哋之前啊，傾下點樣分啲嘢，仲得噶嘛？牙齒當金使啊，係嘛？嗯，對，說好的就是說好的。藏雪生我要，西藏綠蘿花給你泡水喝啊，少不了你的東西。你自己呢，也確實需要那個綠蘿花。你看你，現在天天應酬，大魚大肉的，重油重鹽，肚子一天比一天大。那些脂肪不是在肚皮上，已經往內臟裡面滲了。你要不再做日常調養，早晚要出問題。我白而家咁樣嘅情況啦，是高原原生草本花蕾，不是家裡那些盆栽綠蘿開的花，這是兩碼事。平時泡水喝，就是日常幫你清潤，對你這種飲食習慣的人最合適了。梗係知啦，我都唔想大肚腩噶嘛，呢啲嘢本身就係我用噶啦。我而家再諗計，睇下點問個衰仔攞啲嘢先。唉，我阿爸真係，我都唔知我阿爸身體而家變到咁樣，睇佢咧出邊大魚大肉唔使講啦，唔節制啊嘛，又捱夜，成身都積聚晒嗰啲脂肪啊，嗰啲 kit 嘅嘢唔使講。唉，好多嘢都係連鎖反應嘅，總之大家明白吓，好多嘢你唔注意一個點，然之後嗰個點咧就會變成一個網吓，然之後鋪滿成身噶，明嘅打個一字。我睇到我老豆咧，真係成個阿黃咁樣吓，佢而家俾卓瑪拿捏得非常之好，佢好似唔敢反抗咁嘅，點解越嚟越卑微嘅？咩意思啊？佢點解淨係識得一味咁討好卓瑪嘅歡心？卓瑪有咩咁巴閉啊？嗰隻西藏杯啊？咩話？卓瑪打過嚟啊？之後嚟點啊？卓瑪咩事？今日揾我咩事？你講今日揾我咩事？吓？明明啊，明冇叫得咁親切，叫阿明得啦，叫明哥。不想跟你吵啦，吵咩？我幾時同你嘈過啊？你喺度纏住我啫喎，啊？你不要
你火氣怎麼這麼大？真的是，我決定配合你去做親子鑑定。你不是一直在等這個嗎？我點會唔大咧？我個火氣啊！我成2-3年冇掂過女人，你可以話我火氣唔大咩？你開玩笑，你真係你唔好喺度窒我話你知啊！你啲周圍嘢嘅女人，你行開啲，我同你講。你係咪真係去做鑑定啊？咩時候去做？去邊個機構講清講楚啊？唔好喺度陰濕我同你講啊！你先別着急，我可以跟你去做鑑定，但是我有個條件，你先給我一些贊血參。明明我現在身體實在是太虛了，我需要先把底子補一補，等狀態穩定了，我就馬上配合你。你都戇下嘅，你都。喂，而家主動權喺我呢度喎，你唔好成日兜嚟兜去，總係兜翻到呢個點得唔得啊？呢啲嘢我會俾你，早就俾咗你啦。又或者你俾我一個準確嘅時間，好唔好啊？咩時候去同我做鑑定？做完之後我再考慮俾嗰1條嘅1/4俾你啦。明明你這是什麼意思？我都說了，等我身體養好了再說。你這就是不信任我，你就是不相信我。唔係唔信你，係直情冇信過你啊！你覺得你有邊一點係值得我信噶？你以為我好似我老豆咁好呃啊？好似我老豆未見過女人一樣你如果我同我老豆一樣，係真係戇鳩咯！我勸你死咗條心把啦！明明我沒有騙你，我說的都是實話，我說真的，我哪知道我哪一天身體會恢復？這不是要看看血參的效果嗎？你要是今天就給我今天馬上就喝，馬上就用上，我身體就能早點康復，我就能早點跟你去做鑑定。阿長媽，你講呢啲說話咧，講真一句，阿黃聽到咧都識得搖頭。我把啲嘢咧俾咗你之後咧，話唔定你識走佬添啊！你而家有冇認同我打個對字？你點會同我去做鑑定咧？我唔可能聽你講個說話嘅，但係咧，如果咧你願意點樣咧？住喺我安排俾你嘅地方，然之後唔好出門嘅，按照我嘅要求一步步去做。咁呢個條件我暫時可能可以應承你。不行，你這是在想辦法引導我出來。等我到你手裏了，你怎麼對我？不還是你說了算？我才不會上當呢。你這樣的人，什麼事都做得出來。我不敢把我跟孩子的命放在你手裏，我的條件已經跟你說清楚了，你自己想想吧。你家有冇？唔使想噶啦，你覺得我哋仲可以諗佢，仲可以信佢咩？唔可以打一字下。佢講個說話咧，講真一句，可能半句都得，標點符號都唔可以信。俾我識破咗之後，喂，串啦，仲反咬我一啖，驚啊嘛，驚做鑑定唔使講噶啦，又攞呢一套。喂，講真一句，嗰啲藏雪參同埋嗰啲西藏嘅綠羅花，大家知道有咩用未？知道嘅打個1，知道嘅打到。我點解要俾佢啊？邊個唔要啊？邊個唔要啊？我想問下邊個唔想要？想要嘅打個要。我似唔似我爸爸咁傻啊？真係唔係啊嘛？我老豆打過嚟啊？點啊？阿燕生咩事啊？搵我啊？我呢度係情感傾訴嘅港灣你明我意思嘛？你有情感問題，你過嚟搵我傾偈。你冇問題，你唔好成日過嚟搵我得唔得啊？仔咁惡做咩啫？情感傾訴啊嘛，咁老豆同你傾下偈啫。點啊？呢排點啊？呢2日做嘢順唔順利啊？有冇瞓好覺？食好飯啊？你講緊咩嘢？你咩意思啊？你究竟順唔順利關你咩事呢？你咁關心我咩呢？要做乜嘢呢？你又幫唔到我乜嘢？我冇必要同你講咁多啊！嘥口水眼瞓啦！咁講嘢，一世人娘仔嘢。而家老豆關心你啊嘛，我聽你阿媽講啊，你晚晚都唔瞓啊，一直就掛住阿趙先生嗰單嘢，頻頻撲撲咁。係阿爸咧肉赤啊嘛，
唔想提下你做還做啊，唔好捱壞咗個身子哦。得啦，唔好扮晒嘢啦，你咩事先？你管好你自己啦。你而家聽講你而家喂肚腩大咗好多喎，身體差咗好多喎，你管好你自己啦，小心啊，嗰啲脂肪啊滲透到你裏面嗰啲內臟啊，咁就大劑啦。呀仔啊，你都唔係話我今日自己打嗰個肚腩影相而家肚腩好大啊，真係啊，係。你家係冇，我話你知，要瘦可能要用1年時間，要肥咧1日就搞掂啦，真係嘅。餐餐食宵夜，10日即刻見效。你繼續講咁我哋想嚟關心你啫嘛，仔啊，而家出邊個個都鬧到你啡啡聲喎，卓瑪呢件事仲未搞掂喎，突然間又整個趙先生出嚟喎，我知男人一定要硬淨噶，唔中意咧將啲軟弱嘅地方俾人哋睇，係嘛？咁但係我係你老豆嚟噶嘛，我哋兩仔爺可以傾下心事嘅，所以委屈嘅話，咁你咪你同阿爸講聲咯，冇所謂噶嘛，係嘛？唔使咁嘅，有啲咩委屈，你同阿爸講咯，係嘛？阿爸聽你講啊嘛，阿爸永遠係你嘅講話。我唔係屈，我委屈都係你造成嘅啫。你搞到我咁，我本嚟好幸福嘅，俾你搞到咁而家上年又大過天天，今年又大過卓瑪，咁你想點啫？咩天天咩卓瑪啫？亂咁講嘢真係。而家老豆大肚腩你都唔關心阿爸，咁搞法啦！你係咪提前問山拜啊？你睇下，你睇下我今日去影咗張相哇，真大咗好多個肚腩。睇下，哎呀，真係。你梗係望我睇下先。你真係個肚腩大咗咁多嘅，你真係你要話個肚腩有紋而家。你食乜嘢啊你？你梗係問俾大家睇下。你做乜嘢？你個肚腩點解肥咗咁多嘅？喂，我都想你。你家唔想睇啦？想睇我打個字，想睇我打個字。你食到乜嘢？你慢慢你慢慢唔運動大魚大肉。哇！你個肚腩你真係你使唔使咁大咁搞到咁肥咗咩？你對仔，老豆俾咗你睇，你俾人睇。老豆成個肚腩俾人睇晒啦，咁樣咁食嘢啊嘛？咁你應酬唔使真係咁食嘢要噶嘛？咁你應酬下同人食飯，咁個個都大魚大肉噶啦。啲人而家啲後生再傾生意個邊個唔係咁樣真係嗱，家人們點關注亮燈牌打正能量，得啦！你有咩事你直接講啦，唔好嘥氣啦。好啦，我想同你講，我同阿卓瑪咧咩事都冇嘅，我使乜要咩同阿卓瑪講嘢其實阿仔我今日咧揾你，仲有件事想同你商量下嘅，我唔我商量乜嘢？我就想問你攞啲西藏綠羅花係嘛？咁而家日日要應酬嘛，大魚大肉多啦，個肚腩咪大咯。加上我今日睇過佢話咧，我唔係嗰啲好肚皮嘅問題係有啲嘢已經入咗去裏邊嗰啲零件肥咗我就唔想日日咧再係咁樣，遲早出問題嘅，飲下咯。零件肥咗係俾咩你飲我問你俾咩你飲，你話俾我知，你想飲乜嘢？西藏綠羅花浸水飲綠羅花刮下啲油嘛，綠羅花浸水飲，即係刮下啲油係嘛？你家人，你覺得有冇可能咧？有冇可能？你覺得？阿仔咩事咩咪可能你就唔想老豆好啲咩？我唔係想你好我想你身體好大問題，你做出啲咁嘅嘢，我唔知道你想點下一步。你刮油你刮油點講咧？你家人們，我同你講下，唔係話唔可以刮，大家唔知道即係咧豬咧就越肥越值錢嘅，咁呢啲油刮咗，咁你咪賣唔出好價錢咯。所以我勸你唔好刮啦，都係咩豬你講啲乜嘢衰仔，鬧老豆係豬我同你講我係老豬，你就係小豬知不計你亂咁講嘢，我係你老豆嚟噶嘛，無大無細，養你咁多年你唔同佢養老算啦。而家需要你攞啲嘢啦，喺度嘰嘰格格咩都唔理老豆啦噃。
嗱，家人們吓，你要知道唔係你養我，係公公養我。我知道你細個都好關心我，但係我而家唔想同你講嘢啦吓。你唔覺得你講嘢好唔要面嘅咩？咩唔要面啊？你要知啊，如果你老豆我當其時啊，唔係咁樣抱住你養住你，煲咁靚嘅湯俾你啊，你有咁靚仔？你煲咩湯啊？你煲咩湯咁？當然係有煲嘅，多謝你咯吓。西洋菜煲豬肺啊嘛，你最中意飲噶啦。得啦，我知道咁你而家想點？你講啊？我而家俾條命你啊，係咪知佢珍惜啊？係咪應該感恩你老豆我啊？而家你係咪要俾啊老豆啊？咁你而家要乜嘢嘛？我哋而家只有仇，我哋冇恩噶啦。你根本就唔配做一個老豆。我受到所有嘅打擊，我需要陪伴嘅時候，你喺邊度？你傾嚟聽啊！我需要陪伴嘅你傾嚟聽我俾人污衊嗰陣，你傾嚟聽，你有幫我講句一句公道說話咩？喂，對比直播間嘅家人們，佢哋更加似我屋企人，似我爸爸媽媽。喺我俾人污衊嗰陣，係佢哋企出嚟同我講嘢；喺我需要人出聲嗰陣，係佢哋第一時間連上嚟幫我講嘢，係佢哋安慰我，係佢哋話俾我知乜嘢叫做愛噶。嚟，所有家人們，大家攞下呢個福袋，俾佢睇下我哋嘅凝聚力。認同我打個一字，或者打個愛字出嚟，飄個心心俾佢睇下。仔啊，你唔係講愛咩？嗱，你係一直由細到大同我講噶，你就講話哎呀，阿爸有個細佬俾我玩係幾好啦，你知唔知啊？而家嗰啲雪心啊，裝雪心啊，你係咪可以俾下啲我先？你留翻啲俾老豆冇壞啊，係嘛？老豆啊，而家有心有力噶嘛，整多個細佬俾你咪得咯。你都想啊，老豆一年行過一年噶嘛，一年掂水過一年。停，男人冇掂噶嘛。夠啦，唔需要多講啦，你同我收聲，唔好再加埋呢啲咁嘅嘢喺度。本嚟父子嘅感情係好單純，就係因為你自私、你自利、你貪心，你令到我哋嘅愛已經唔純正啦。你根本就唔配，我話俾你知。嗱，你快啲搵個地方同我休息，唔好再煩住我啦，唔好再同我核突啦。我直播間啲家人好憎你啊，聽到你把聲都想嘔啊！你家人認同我打個對字。你聽到我把聲想嘔啊？你要知道一樣嘢，一日係你老豆，一世都係你老豆啊！你知唔知道啊？生得你出，養得你大啊！而家老豆問你攞啲就雪心，想點啊？你唔想你老豆好啲咩？真係啊！一日到黑嚟嘰嘰格格，問你攞啲好嘢啫嘛，上次晒俾佢哋嗰啲人，我要啲啊，你有冇俾我咩？你又冇噶，而家又話受委屈嗰陣時，做咩唔陪住你？老豆啦，知道一樣嘢噶，仔咧一定要就窮養，磨練緊你啊嘛。邊個男仔啊，唔係喺苦難當中成長噶？你唔通想做隻金絲雀咩？你直播間嗰啲人啊，一日到黑嘰嘰格格話你老豆，我啊。想做乜嘢啊？有好嘢嗰陣時就嚟搵你，冇嘢嗰陣時，你晒邊個睬你啊？你睇下，同你有啲咩感情啊？一日到黑契爺契媽，佢鬥過你屙屎未啊？鬥過你屙尿未啊？你俾唔好俾人呃啦！你冇啲咁嘅嘢俾佢哋啊，佢哋邊度睬你啊？傻仔！你唔配喺我直播間講呢番說話，你先將自己嘅事情同我處理好。今日你俾一個女人教訓到好似成隻孫仔一樣。成隻旺財一樣，你唔怕俾人聽到笑你咩？日日打過嚟喺嗰度刷存在感，當然你喺度同我講嘢，你始終都係有種高高在上嘅感覺啊嘛！喺咁多人面前喺度鬧我，你會好有 face 好威啊嘛！我話你知，你而家同坑渠嘅曱甴冇咩區別嘅咋，冇人中意你嘅，睇到你都反胃啊！你而家問你話係唔係？係嘅，打個一字出嚟。你個衰仔！你竟然幫你嗰班鄉下佬話你老豆，哎呀陰公啦！真係，哎呀你我唔該你啊！你行出去啊！而家落緊雨，你唔好行出去俾人劈啊！你真係
幫你向我直播間嗰班人，你而家連老豆都唔認，咩嘢意思啊？威水啊吓！你啲衰仔有本事啦係嘛？咁樣嚟認老豆啊，真係當死事。總之攞咗紙巾抹咗佢好過啊！但係點樣可以養出嚟一個又不忠又不孝嘅衰仔啊？嗰陣時應該浸喺你生個叉燒我嘅生你仲斬咗你有一炒獨角啊！仲有啊，你直播嗰班老嘢啊，嗰班啊嗰啲耕田嘅啫嘛，七日到黑就喺度明明仔咁樣。你諗下啦，講句好嘢啫嘛，又冇錢又窮，一日到黑就貪住你啲嘢嘅咋？你講你仲喺度囂張跋扈係嘛？嗱，今日我同你講，我要你所講嘅一切付出沉重嘅代價，你所有家人們全部同我集中精神。我問大家一次，你家人們，你哋係咪一直都想要藏雪心？係咪一直都想要西藏嘅綠蘿花？我話俾你知，你俾我，喂，你我就係唔俾你。你家人們，你話俾我知係咪想要？係嘅，打我一字。我今日要你擘大你隻眼睛睇下，我哋呢班鄉下人係點樣用呢啲靚嘢嘅啊！我要你 O 晒嘴，我要你愛而不得嗰種慘，我要激你，激爆你，阿哥，係咪啊？喺度係嘛？啊，好，反應快下，嚟咁樣嚟，所有家人們。阿強同我做個連接，先將呢個名貴嘅、珍貴嘅同埋罕有嘅呢個藏咩雪心同我呢個雪心啲同我上個連接先。哦，好，明總，咁我而家即刻做連接先吓。嗱，家人們，我把佢踢咗出去噶啦，佢睇唔起我啊嘛，呢個遠山唔緊要，我就俾佢睇下究竟係邊個睇唔起邊個我哋俾人睇唔起，咁我哋咪用俾佢睇咯。我哋用得起啊嘛，我哋唔好介意俾人睇唔起。阿強同我做連接。冇問題。阿明總嗰個連接做好咗噶啦。咁但係咧佢哋屬於係即係個高級嘅一個播品嚟嘅。咁同埋佢嗰度咧就係上幾多啊？上幾多條啊？你上幾多？咩幾多條？你講幾多條係咩先啊？藏雪心嗰啲好長噶嘛，咁都係按克買，人哋都一條條嚟嘅啫。你咁樣，你呢條嘢，講真一句，你家人們有冇見過咁大條嘅藏雪心啊？喂，唔係講玩笑嘅喎，呢條喂幾多年？你哋認為幾多年咧？你咁樣你哋認為幾多年咧？一條咁嘅嘢咁等下先。嗱，咁樣家人唔好講咁多啦。幾多錢一條？你查到幾多錢一條？阿明總話呢啲按克噶，你嗰啲一克嘅話，出邊都成嚿水啦，3位數噶啦。咁你如果一條嘅話，你都要起碼有廿克喎。